各位朋友，大家好，夜深啦，唔知此刻喺屏幕另一端嘅你，係咪淨係得自己一個人，或者食緊飯，又或者只係靜靜地坐喺沙發上面聽住我呢把聲？如果係咁，今晚我哋不如就好似老朋友咁沖壺茶，坐低慢慢傾下偈。其實好多人到咗我哋呢個年紀，即係70歲打後，成日都會有一種好奇妙嘅狀態。你試過未？成間屋入面明明得返你一個人，但你偏偏要將部電視機開住。你唔係真係想睇入面嘅節目，你甚至連畫面播緊乜都唔清楚。你只係想屋企入面有啲人聲，因為到咗夜晚嗰種靜，有時真係會令人心發慌，瞓唔着。呢個時候，你可能會拎起部手機，打開嗰本存咗幾十年嘅電話簿，上面密密麻麻幾百個名，有舊同學、老同事、舊街坊，你掃上去又掃落嚟，反來覆去。你突然間驚覺一件事，呢幾百個人入面竟然唔到一個係你而家呢一刻真係搞得落去，真係講得出心底話，訴得到心事嘅人。呢個唔係佢哋唔好，亦都唔係你做人失敗，呢個只係因為人過咗70歲，你先會突然間發覺有啲名留喺手機入面，一早已經只係一種習慣，而唔再係一種依靠。今晚我想同大家講一句好真實，但聽完你可能會想反駁我，甚至想熄咗條片嘅說話，就係人老咗最重要嘅其實根本唔係朋友。我同大家講，人過70真正靠得住嘅得3個，唔係你電話簿入面嗰幾百個名，而係我接下來要講嘅呢3個。你不妨一邊聽一邊喺心入面盤算下，睇下你身邊呢3個人到底齊唔齊。你嚟聽我嘅節目，我知你唔係為咗嚟學啲咩大道理，你只係想領白人陪你坐一陣傾下心事。既然係咁，咁你今晚就真係坐啱地方啦。從易經嘅角度嚟睇，人生到咗70，就好似入咗一個修煉嘅階段，繁華落盡見真純，外在嘅喧鬧退去咗，我哋先睇得見生命真正嘅底色。喺我揭曉呢3個人係邊個之前，我想先同大家分享一單真人真事。舊年喺深水埗一間舊式茶樓度，我撞返一位老相識，我哋暫且叫佢志強啦。志強今年78歲啦，後生時喺九龍灣做五金生意，一雙手因為長年捱世界，粗糙到好似沙子咁。嗰日我哋飲茶傾偈，傾下，佢就同我講：老師啊，你知唔知我呢部手機入面存咗足足300個號碼？佢揸住嗰部舊式智能手機，勾嚟勾去俾我睇，真係300個。跟住佢眼神暗咗落嚟，問我上個月住院，做完通波仔手術，即係心血管擴張，喺病床上面瞓咗足足3日。你估下有邊幾個嚟睇過我？佢冇等我答，自己苦笑咗一聲，嗰聲笑我到今日都仲記得。嗰個唔係開心嘅笑，而係一種灰到極點嘅自嘲。佢話一個都冇。其實志強呢個人後生嗰陣可謂一世仗義，邊個兄弟手頭緊佢，二話不說就借錢，邊個朋友要搬屋，佢請埋一大班伙計去幫手。每逢過年過節，佢訂嘅酒席最旺，叫得齊10幾20人一齊飲茶，個個見到佢都大聲叫一句強哥。佢以前最中意掛喺嘴邊嘅一句話就係：我志強呢，世人最叻就係識人，成個九龍灣冇我唔識嘅。佢用咗大半生嘅時間去結識，去維繫嗰300個名。佢以為識嘅人多，廣結善緣，將來自己有事嘅時候就一定會有人撐住佢。我仲記得有一年志強做生日，喺紅磡一間酒樓擺咗足足5圍。嗰晚佢着住件新恤衫，滿場飛咁敬酒，笑到見牙唔見眼。佢當時攬住我膊頭，好豪氣咁話：老師，你睇呢啲就係我嘅本錢，到我老咗病咗，呢班兄弟一定會撐住我。老實講，我當時都係信佢嘅。佢為人咁好，人緣咁廣，點會冇人理呢？但現實嘅發展往往不似預期。後來佢年紀大咗，五金鋪頂讓咗俾人，自己退咗休，冇咗個鋪頭作為聚腳嘅中心，身邊嘅人就慢慢散啦。一開始飯局照舊，只係冇以前咁頻密。再後來有人移民啦，有人病咗，有人先走一步啦。嗰本有300個名嘅電話簿，慢慢變成咗一本得返個名嘅簿。佢仲係日日翻睇，但真正咁撳落去打通嘅，一隻手都數得晒。佢唔捨得刪走嗰啲號碼，因為一刪佢就要親自承認呢個人
同自己已經再冇關係啦。直到佢做通波仔瞓喺病床上面嗰3日，佢部電話唔係冇響過，有啲舊朋友知佢入咗院，發咗信息過嚟，有人傳咗句保重，有人傳咗句祝早日康復，仲有個朋友傳咗一長串祈禱嘅表情符號，但係就係冇一個人真係走入嗰間醫院，坐喺佢病床邊，握住佢嗰雙粗糙嘅手。志強對我講：老師，打幾個字出嚟容易過食餐飯，但你知唔知我嗰3日最想要嘅根本唔係屏幕上面嘅一堆字，我只係想要有一個人可以坐喺我隔籬，拍拍我講：阿強，慢慢嚟，唔使驚。佢望住電話入面嗰啲冷冰冰嘅信息，心入面反而更加心酸。後生嗰陣借出去收唔返嘅錢，佢冇怪過人；後生嗰陣請客食飯使咗嘅錢，佢自己都計唔清。佢以為自己儲落咗一屋嘅朋友，到頭來先發現佢儲落嘅只係一屋你客氣我客氣嘅人情。人情呢樣嘢，後生嗰陣係資產，但過咗70歲，你就會發現好多時佢變成咗負債。你記得人哋，人哋唔一定記得你，就算人哋記得，都未必走得到嚟你張病床邊。點解會咁呢？大家不妨深思一下。後生嗰陣，你同人有來有往，你幫我，我幫你，呢種交情嘅底層邏輯，其實係靠用得着嚟維繫嘅。你有個鋪頭，人哋起你有好處，你人脈廣，人哋跟住你有面子。但係當你一退休、一老、一病，你喺社會層面上用唔着啦。呢種建立喺世俗利益同熱鬧之上嘅交情，就好似潮水咁，慢慢就退啦。呢個唔係話佢哋無情，而係本來撐住嗰種關係嘅基石已經唔存在啦。從易經嘅角度嚟睇，呢個就係氣嘅聚散。世間萬物有聚必有散，依附喺外在價值嘅關係終究係虛妄。志強用咗大半世人去經營建立喺用得着上面嘅關係，直到自己用唔着嘅時候，先恍然大悟，呢300個名根本撐唔住佢。我當時問志強：咁你病嗰幾日，到頭來究竟係邊個照顧緊你？佢沉默咗一陣，講咗一個答案。聽完嗰個答案，我心入面猛然一震。呢個答案背後就藏住今晚我想同大家講嘅真正靠得住嘅3個人入面嘅第一個。不過志強嗰個答案，我想先賣個關子。喺接下來一堂課入面，我要先帶大家睇下呢3個真正撐得住你嘅靠山究竟係邊個。呢第一個靠得住嘅人，唔係同你血濃於水嘅親戚，唔係同你同窗10載嘅老同學，更唔係你當年稱兄道弟嘅好知己。第一個靠山係你樓下嗰個人。冇錯，你冇聽錯。從易經嘅角度嚟睇，呢個講求嘅係地利。等我再講一個真實嘅故事俾大家聽。佢叫美蘭，住喺北角，今年75歲，退休前做咗幾10年嘅小學老師。美蘭同頭先講嘅志強啱啱相反，佢嗰部手機入面只係剩低幾10個號碼。佢成日對我講：老師，我朋友唔多，但我夠用呢2個字。我當時聽完，心入面不由得震咗一下。呢個係一種幾咁通透嘅智慧啊！美蘭屋企樓下有一個茶檔，老闆娘叫阿娟。美蘭每日朝早都會落樓去阿娟個茶檔食件多士，飲杯奶茶。阿娟唔係美蘭嘅老朋友，佢哋嘅認識都完全係美蘭退休之後嘅事。但係阿娟同美蘭之間卻有一個不成文嘅約定，如果美蘭1連2日都冇落樓食早餐，阿娟就會親自上去管理員去拍美蘭嘅屋企門。呢個約定係點嚟嘅呢？原來有一次真係出過事。嗰個係一個冬天嘅朝早，美蘭起身之後行入洗手間，突然一陣天旋地轉，成個人跌低喺廁所嘅地下度，點撐都撐唔起身。佢就咁喺冰冷嘅瓷磚上面趴咗足足一個朝早。佢嗌救命，冇人應答。佢想扶住浴缸邊緣企起身，但渾身上下一啲力氣都使唔出，成間屋就只係得佢一個人。佢後來同我回憶嗰個朝早嘅情形，講到我都不寒而慄。佢話佢望住浴室嘅天花板，腦海入面閃過咗無數個人嘅樣，嗰啲以前教過嘅學生，嗰啲喺群組入面天天發早安圖嘅老同學，嗰啲住喺沙田同屯門嘅舊街坊。佢諗，如果而家有其中一個喺度咁就好啦。但美蘭心入面非常清楚，呢啲人一個都救唔到佢。一嚟佢哋根本唔知佢出咗事，二嚟
就算知由沙田、由屯門趕過嚟北角，最快都要1個幾鐘。佢當時最驚嘅，甚至唔係跌斷咗骨頭，而係驚無人知曉。佢腦海入面彈出一個可怕嘅念頭：我會唔會就咁喺度怕到斷氣？幾日之後先發出異味，俾人發現。萬幸嘅係，最後將佢由鬼門關拉翻出嚟嘅，正係樓下賣奶茶嘅阿娟。阿娟嗰日朝早覺得唔對路，平時9點幾就準時落嚟食多士嘅陳老師，點解今日成個朝早都冇見人？頭先同佢預備好嗰杯奶茶都凍晒啦。阿娟心諗呢個唔合常理，佢即刻放低手頭上檔口嘅生意，跑上去大廈看更，一齊上樓開門。呢先至發現美蘭面青口純白咁倒喺地下度，佢哋即刻叫白車將美蘭送去醫院，咁先點返條命。嗰一刻我先真正明白美蘭對我講嘅嗰句話：救命嘅唔係交情，而係距離。大家不妨深思一下，你嗰啲認識咗幾十年嘅老朋友，交情不可謂唔深，但呢幾十年嘅交情救唔到你跌喺廁所入面嗰個朝早。佢哋住得嚟，你有10條街、8條街，甚至隔住個維多利亞港，佢哋幾錫你、幾關心你，都係遠水救唔到近火。相反，樓下嗰個你叫得出名，平時會留意到你動靜嘅人，先至係你晚年最實在嘅救命草。我同大家算一筆賬，你嗰位幾十年嘅老友住喺對面海，你哋1年見面上茶樓2、3次，每次見面都唏噓當年交情有幾深。但係佢知唔知你今日有冇落樓米去？佢唔知。你一旦出事，佢救唔到你。咁樓下茶檔個阿娟呢？美蘭連阿娟屋企有幾口人都唔知，交情不可謂唔淺。但阿娟日日都見到美蘭，今日美蘭面色差啲，阿娟睇得出美蘭2日冇落樓，阿娟會覺得唔對路。交情淺，但係距離近。人到咗我哋呢個年紀，距離往往比交情更重要。呢個就係人過70最殘酷，亦都最實在嘅一個真相。真正能及時拉你一把嘅，往往唔係你最熟嗰個，而係離你最近嗰個。所以呢3個人入面嘅第一個，就係嗰個日日都能夠見到你嘅人。佢可能係樓下嘅看更，可能係茶檔嘅老闆，可能係隔離屋嘅師奶，甚至可能係樓下藥房嘅伙計。你可能連佢嘅全名都唔知，但因為佢距離你最近，佢先能夠喺關鍵時刻救你。大家可能會以為我喺度說教，以為我係要勸你哋遠親不如近鄰，叫你哋去刻意討好街坊。唔係嘅，從易經嘅地理嚟睇，呢個係教我哋要順應自身所處嘅環境，去建立一個最基礎嘅生命安全網。你唔使同佢哋做生死之交，只需要釋放少少善意，等呢個物理距離最近嘅空間入面，多雙間中會關注你嘅眼睛，咁就夠啦。如果話第一個靠山係講求外在嘅地利，咁我真正想同大家講嘅第2個人就貼身好多啦。呢個牽涉到易經入面最核心嘅人和，亦即係陰陽交泰。呢個人可能而家就坐喺你隔離，又或者佢已經唔喺度，只係剩低你一個。第2個靠山係你嘅老伴。講到呢度，我嘅語氣必須要放輕少少，亦都要更小心啲，因為我知此刻喺屏幕嗰一端聽我講嘢嘅朋友，好多人嘅老伴已經先走一步啦。呢其中亦都包括我自己。我係老師，平時喺專欄入面、電台入面，我總係中意同人講風水命理、講人生哲學。但喺呢件事上，我同大家講句掏心窩子嘅老實話，我老伴仲喺度嗰陣，我其實成日嫌佢煩。佢每日喺廚房入面忙出忙入，問我今晚想食咩，我總係頭都唔抬咁敷衍，隨便啦，煮咩食咩。佢有時喺耳邊吟吟沉沉，話邊個親戚屋企出咗咩事，我總係唔耐煩咁打斷，得啦，我趕住出門飲茶，唔好同我講呢啲家長裏短。天氣轉涼，佢攞件外套追出嚟叫我注上，我仲嫌佢長氣，覺得佢當我係細路仔。我當時總以為佢會一直都喺度，日日問我食咩，日日嫌我做得少。我將呢一切當成咗理所當然。我再同大家分享一個細節，佢生前有個習慣，每日朝早起身第一件事就係去廚房沖一杯茶俾我。呢杯茶佢沖咗幾十年，我飲慣嗰種茶葉，要焗夠特定嘅時間先好飲。佢太了解我啦，唔使問，只要睇一眼我朝早嘅面色，就知今日嘅茶要沖濃啲定係淡啲。但我嗰陣從來冇對佢講過一句多謝。我覺得
老婆沖茶俾老公飲，天經地義，老夫老妻啦，講多謝幾咁矯情啊！後來佢走得好突然，就喺佢走嘅前一晚，我哋仲嗌咗場交，為嘅係啲芝麻綠豆嘅小事。我記得好似係因為佢去買嘢，比人契多咗幾蚊。我當時好心急咁鬧咗佢一句：你點解咁蠢嘅？買個果都會俾人呃。佢好嬲，我哋互不理睬，背對背就瞓咗。點知第二朝早佢就喺廚房入面暈低咗，送到去醫院，冇幾耐人就走咗。我連一句好好道別嘅說話都嚟唔切同佢講，而我臨終前對佢講嘅最後一句話，竟然係鬧佢蠢。呢件事我每次諗翻起，心口都好似俾針吉咁痛。直到佢走咗之後，我先真正明白咩叫做靠山。後生嗰陣，我以為靠山係我嘅事業，係我嘅專欄，係我喺出面認識嘅嗰啲社會名流。原來根本唔係，原來嗰個陪你食咗幾十年飯，清楚你嘅牛脾氣，知你今日嘅茶要飲濃定係飲淡嘅人，先至係你生命中最大嘅靠山。佢喺度嗰陣，你感覺唔到佢嘅重量。佢一走，你成間屋嘅燈好似瞬間就暗咗落嚟。第二朝早，我起身行到廚房，煮食爐面空空如也，冇咗嗰杯熟悉嘅熱茶。我傻傻地企喺嗰度等咗好耐，先猛然醒悟，以後嘅幾十年再都唔會有人每日朝早為我沖呢杯茶啦。所以如果你嘅老伴而家仲喺你身邊，哪怕你哋日日對住嗌交，嗌到面紅耳赤，你都請聽我一句勸，佢係你呢三個靠山入面距離你最近、溫度最暖嗰一個。趁住人仲喺度，今晚就好好同對方講句知心話，唔好等到只係剩低你一個人嘅時候，先嚟揼心揼肺咁後悔。我識一對住喺紅磡嘅老夫妻，兩公婆都80幾歲啦。老伯叫根叔，手腳唔係幾好，行路要撐住拐杖，十分之吃力。佢太太叫蓮姐，手腳靈活，但係對眼已經患咗嚴重嘅白內障，睇嘢模模糊糊。你估佢哋每日係點過日子嘅？根叔行得穩，但睇唔清街口嘅紅綠燈。蓮姐睇得見大輪廓，但行唔快，容易絆倒。佢哋每日朝早相挽住落樓飲茶，就係根叔嘅手緊緊扶住蓮姐嘅手臂。蓮姐會對根叔講：轉左啦，前面有台階。到咗過馬路，根叔就對蓮姐講：有車嚟啦，停一停。一個做咗對方嘅腳，一個做咗對方嘅眼，呢兩個人加埋一齊，先拼湊成一個完整嘅人。有一次我問根叔：你哋後生嗰陣唔係日日嗌交後咩？而家每日咁綁埋一齊，互相扶持，唔覺得辛苦咩？根叔笑呵呵咁對我講：老師啊，後生嗰陣我哋確實嗌過好多交，但而家我哋兩個人心入面都明白，邊個少咗對方都活唔落去。佢就係我嘅眼，我就係佢嘅腳。我當時聽完，望住佢哋兩老互相扶持，慢慢走遠嘅背影，心入面百感交集。我幾咁希望我都能夠有一個人可以咁樣俾我扶住，或者扶住我行完呢段殘局。可惜我已經冇呢個福氣啦。如果你而家仲有呢個福氣，千萬唔好嫌佢耳聾，唔好嫌佢動作慢，更唔好嫌佢長氣。喺易經入面，呢個叫孤陰不生，獨陽不長。佢就係你嘅眼，佢就係你嘅腳。少咗佢，你嘅生命就唔完整啦。但如果老伴已經離開咗，咁應該點算？我知嗰種痛楚，嗰個位置吉咗出嚟，朝早冇人幫你沖茶，夜晚瞓覺半邊床總係凍嘅。你食到好食嘅嘢，轉個頭想同人分享，說話到咗嘴邊先記起，嗰個人已經唔喺度啦。呢種日子我捱過，我知有幾難捱。你聽我講，老伴走到嗰個位置就係永遠空咗。冇人可以填補呢個空缺，你唔好指望去第二個人嚟代替，亦都唔好指望將仔女拉過嚟填補，因為嗰個位置本來就只係屬於佢一個人。但係正正係喺呢種最孤獨嘅時刻，你必須要學識依靠第三個人，因為如果你因為失去老伴，連自己都放棄埋，咁喺天上默默注視住你嘅嗰個人，一定會走得好唔安心。呢第三個人係邊個呢？其實第三個人就係你自己。聽到呢度，你可能會覺得我喺度講廢話。老師，呢個仲使你教咩？我而家孤零零一個人捱緊，唔靠自己，仲可以靠邊個？你先唔好急住嬲，聽我慢慢講。我講嘅靠自己，唔係叫你死撐，咩事都自己頂，而係叫你喺最難捱嘅日子入面，唔好嫌棄自己，更唔好放棄自己。從易經嘅角度睇，呢個叫順應天時。喺人生嘅寒冬入面，懂得反求諸己，
為自己點燃一盞心燈。我老伴啱啱走嗰段日子，我係點過嘅呢？我每日就坐喺梳化上，眼白白咁等天黑，電視機永遠開住，但我根本冇睇得入任何畫面。我只係想屋企入面有啲聲。一個人喺屋企扭得耐，連自己把聲都好似生咗銹咁。有時成日除咗落樓買報紙同小販講一句幾多錢之外，我再都冇開過口。嗰段時間有親戚朋友嚟睇我，最中意對我講一句話：你要節哀順變，保持好心態啊！老實講，我當時最聽唔入耳呢句話。呢句話等於冇講。一個晚晚失眠喺孤獨入面煎熬嘅人，佢唔需要別人居高臨下咁叫佢保持好心態，佢真正需要嘅係有人明白佢心入面嗰個巨大嘅黑洞。嗰陣時我連飯都唔肯好好咁食。一個人煮飯係全天下最難煮嘅，米落少咗啦，又怕個鍋底燒焦，落多啲啦，食唔晒又浪費。好多時我隨便煮個麵，煮下眼淚就滴咗落個煲度，最後成煲倒晒。有幾晚我獨自企喺廚房入面，望住嗰個冷冰冰嘅鐵鑊，問自己：我做呢啲俾邊個睇？反正就剩低我一個啦，隨便食塊麵包算數啦。我甚至污糟到一個地步，廚房星盤入面嘅碗碟疊咗幾日都唔洗，客廳嘅報紙攤到滿台都係。我着住一件睡衣可以足足3日都唔換。有一日我偶爾照下鏡，見到入面嗰個人鬚根生到好長，眼神空洞呆滯，連我自己都快認唔出自己啦。我當時喺度諗，反正都冇人嚟睇我，我都冇人可以睇，我仲打扮俾邊個睇？其實我當時唔單止係唔照顧自己，我係喺慢性咁放棄緊自己。直到有一晚，我突然好想飲啖老火湯，嗰個係以前我老伴生前最拿手嘅一款湯，蓮藕章魚煲豬骨。唔知點解嗰晚嘅癮特別大，於是我憑住記憶，照住佢以前嘅做法，去街市買咗料，足足煲咗3個鐘，湯煲好辣。我端咗一碗，獨自坐喺餐台前飲落第一啖，味道同佢以前煲嘅真係差咗好遠。我坐喺嗰度望住碗湯，諗起以前佢煲好湯捧出嚟，總係嫌我飲得慢，話湯都凍啦，快啲飲啦。我當時覺得佢好煩，而家就剩低我一個啦。我幾咁希望佢能夠再企喺我面前，指住我個鼻，再嫌我一次。嗰晚我將嗰碗味道唔係幾對嘅湯一滴都無剩咁飲晒，唔係因為好飲，而係因為我喺心入面對自己講：老師啊，以後呢個屋企能夠為你煲呢碗湯嘅人就只有你自己啦。如果你連自己嘅一日3餐都唔肯好好煮，你係咪都喺度嫌棄緊你自己？佢生前咁錫你，幫你沖咗幾10年嘅茶，你而家咁樣作踐自己，佢喺天上睇到，心入面會有幾難受。由嗰日起，我下定決心改變，每一餐我都正正經經咁煮。去街市買雞，我都專揀新鮮靚嘅買，絕不將就。我將間屋打掃得乾乾淨淨，睡衣日日換，須日日替。我同自己講，就算只係剩低一個人，都要好好咁食，好好咁活。喺幫我走出嗰段黑暗歲月嘅過程入面，仲有一個人功不可沒，嗰個就係我個女。佢定居喺好遠嘅海外，但佢為自己定咗一個死規矩，每個禮拜尾嘅夜晚9點必定同我視像通話。佢其實都唔係每次都有好多話同我講，有時佢喺嗰邊嘅廚房入面忙住煮飯，我就喺呢邊帶住老花鏡睇報紙，部手機就咁開住，兩個人冇咩對話，但聽住嗰邊切菜炒菜嘅聲，睇住佢喺屏幕入面行來行去嘅畫面，就好似佢仲喺我隔離房一樣。我記得有一晚，佢喺電話嗰頭包緊餃子，包下包下，佢突然停咗落嚟，眼淚一滴一滴咁跌落嚟。佢話：老豆，我好掛住阿媽，我好掛住細個喺香港屋企一家人食飯嘅日子。我喺呢頭望住屏幕入面喊緊嘅女，眼淚都忍唔住決堤啦。我哋父女倆就咁隔住大半個地球，對住一個細細嘅屏幕，一齊痛哭咗一場。但係那一晚之後，我心入面嘅孤獨感反而減輕咗好多，因為我知喺呢個世界上面仲有一個人同我一樣深深咁牽掛住同一個人，同我一樣珍藏住同一個家嘅記憶。但我心入面都非常清楚，個女點樣錫我、孝順我，佢終究喺地球嘅另一端，佢有佢嘅工作要忙，
有佢嘅家庭要顧，有佢自己嘅仔女要湊，佢可以每個禮拜抽半個鐘陪我。呢個老頭子唔講嘢已經非常難得啦。我絕對唔可以將我整個晚年全部掛喺佢身上。如果我每日就坐喺屋企等佢嘅電話，佢稍微遲打過嚟5分鐘，我就失落發脾氣。咁我唔單止係同自己過唔去，更係喺無形中俾咗佢巨大嘅壓力。所以我學識咗靠自己。呢個就係點解我講第三個靠山係你自己。呢個唔係叫你切斷親情，而係叫你唔好將生命嘅重量全部壓喺別人身上。你連自己都肯好好對待啦，你就唔係真係得返一個人。老伴留低嘅位置填唔滿，但你可以做到，唔好連你自己都丟低。傾到呢度，我想用易經入面嘅一個卦象嚟總結我哋頭先講嘅一切。呢個卦叫做剝卦，剝呢個字就係剝落、脫落、一層層甩落嚟嘅意思。剝卦嘅卦象好有意思，最下面係足足5條陰爻一直往上逼，而最頂端只係得返孤零零嘅一條陽爻。呢個代表咩呢？呢個代表住一種不可逆轉嘅衰退過程，底下嘅基石喺度一層層咁剝落，一直剝到最後，只係剩低頂端嗰唯一嘅一點陽氣仲喺度苦苦支撐。大家如果信得過老師，就當聽老人家講啲人生哲學。我今日引呢個卦唔係嚟算命睇風水，而係嚟講做人。你回想一下自己後生嗰陣，係咪覺得自己擁有好多朋友、人脈、飯局、應酬、金錢、體力嗰啲嘢層層疊疊圍繞喺你身邊，睇起嚟風光無限。頭先我哋講嘅嗰個九龍灣五金鋪嘅志強就係典型嘅例子。佢後生時以為自己擁有咗成個九龍灣，但係當你過咗70歲，入咗人生嘅剝卦階段，你會發現呢啲外在嘅嘢開始一樣一樣咁剝落，飯局散啦，朋友走遠啦，有啲名你甚至連樣都對唔上啦。再後來你嘅健康開始剝落，甚至連你最親愛嘅老伴都可能先你一步剝落離開。呢個過程聽起嚟係咪好淒涼？但係易經真正想話俾我哋知嘅智慧，從來唔係教我哋去悲觀嘆息。剝卦想話俾你知嘅係，剝到最後嗰啲剝唔走嘅先至係真金。你沖普洱茶嘅時候，茶葉沖耐咗，係咪全部都沉晒落壺底？你以為沉喺底下嘅都係廢渣咩？錯啦，最濃、最純、最出味嘅嗰一啖茶，正正就係沉喺最底嗰一啖。人到70，身邊嘅喧鬧全部都沉澱晒，沉到最後留低嗰幾個人，就係你呢壺生命之茶入面最濃烈嘅嗰一啖。捉棋都係呢個道理。後生時啱啱開局，棋盤上面密密麻麻，全部都係棋子，車馬炮威風八面，殺到天昏地暗。但係下到殘局，棋盤上面可能就只係剩低寥寥幾隻棋子啦。真正嘅高手心入面都好清楚，決定最終勝負嘅從來唔係開局時嘅熱鬧，而係到咗殘局，你保唔保得住手上僅剩嗰幾隻棋。人過70就係行入咗人生嘅殘局。剝卦教我哋嘅就係睇懂殘局，唔好再去回味以前盤面上有幾多隻棋子，而係要死死盯住而家仲留喺盤面嗰幾隻，你有冇好好咁護住佢哋？留低嗰幾隻棋係邊個？就係我今晚同大家講嘅呢3個人。一、距離最近關鍵時刻能夠救你一命嘅鄰里街坊。2、3、互相做對方嘅眼同腳，相伴到老嘅老伴。4、5、無論如何都唔會離開你，懂得自我救贖嘅你自己。6、呢3個人就係你殘局入面最值錢嘅3隻棋子。你後生時風光，可能根本睇唔起呢3隻棋。你覺得樓下茶檔個阿姐算老幾？你覺得屋企嗰個黃面婆日日見面悶都悶死啦？你覺得自己老咗冇用啦？但係當繁華剝盡，當嗰啲威風嘅車馬炮全俾人食光晒，你先發現真正能夠保住你呢盤棋唔輸嘅就只有呢3隻。如果你而家仲唔懂得珍惜同護住佢哋，等到殘局收尾，你就真係一無所有啦。講到呢度，我要俾大家一個交代。頭先我講志強喺醫院通波仔嗰3日，最終係邊個照顧佢嘅？答案係佢個仔。佢個仔遠喺澳洲，半夜收到老豆入院嘅消息，二話不說買咗最早嘅一班機票，飛咗足足1晚返到香港。一下機行李都冇放就直奔醫院，喺病床前足足挨咗3個通宵。志強紅住眼眶對我講：老師啊，有一晚我半夜傷口痛醒，
我稍微喐咗一下，趴喺床邊，個仔即刻就醒啦。佢咩都冇講，就係緊緊握住我隻手，陪我捱到天光。志強講到呢度，眼淚跌咗落嚟。佢諗起當年自己擺壽酒都係咁樣握住個仔隻手，幾十年轉過頭嚟，而家係個仔喺度握住佢。大家聽到呢度可能會問，老師，你唔係話只有嗰3個人靠得住咩？咁仔女到底算唔算靠山？我同大家講句心底話，仔女係我哋生命中嘅恩典，但絕對唔係我哋日常嘅靠山。佢哋願意放低一切飛返嚟照顧你，嗰個係佢哋有孝心，你要深深咁感激。但係你千萬唔好將佢哋擺喺日常依靠嘅嗰個位置上面。點解？因為佢哋有佢哋自己嘅人生軌道。志強個仔可以飛返嚟3日，但佢可以飛返嚟3年咩？你如果每日喺屋企跌低，每日都需要人攙扶，嗰個時候能夠及時出現喺你身邊嘅，唔會係遠喺澳洲個仔，而係樓下茶檔個阿娟，係你身邊嘅老伴，係你自己強健嘅求生意志。對於仔女嗰份孝心，我哋做父母嘅將佢放喺心口暖住就足夠啦，唔好將佢當成你唯一嘅救命稻草。你捉得太緊，仔女會被壓到喘唔過氣，你自己最後都注定會失望。志強出院之後，成個人變咗，佢打電話同澳洲個仔講，老豆以後會照顧好自己，你安心喺嗰邊生活，唔使日日愁眉苦臉咁擔心我。佢開始主動同樓下幾個熟面口嘅街坊打招呼，得閒就一齊去公園拉下筋。佢甚至買咗本食譜，開始學住自己煮飯。佢對我講，300個名救唔到我，救到我嘅係我屋企人，係樓下，係我自己。佢而家再都唔會吹水，話全九龍灣我都識啦。佢改口話，我而家只係剩低幾個真嘅。嗰位美蘭老師都一樣，佢遠喺溫哥華，個女每半個月同佢視像一次，叮囑佢食藥，幫佢預約專科門診。個女嘅呢份煩，有一次真係救咗佢。嗰次視像，個女一眼睇出美蘭面色發黃，死活逼佢去驗血，結果查出膽囊有問題，及早做咗處理。但美蘭心入面非常澄明，佢知個女點樣孝順都遠在天邊。佢每日實實在在依靠嘅係樓下阿娟嗰杯熱奶茶，係佢自己每日早起梳洗打扮嘅嗰份精氣神。呢個就係剝卦嘅智慧，剝落繁華，護住真金。只要你知手上嘅呢幾隻棋子係真嘅，你護得住呢個殘局，就依然捉得靚。不知不覺，我哋已經傾咗咁多，夜更深啦。唔知你哋手入面嗰杯茶係咪已經飲淡咗？今日同大家傾咗關於易經剝卦嘅啟示，同埋人生殘局入面嘅真相。最後，老師再俾大家畫幾個重點，大家千萬要將呢幾句話放喺心上。聽完節目，我希望你可以為自己做3件最實在嘅事。第一件事，向外睇，對你樓下嗰個人釋放善意。聽日朝早落樓，留意一下邊個係日日都能夠見到你嘅人，可能係大廈嘅看更，可能係茶檔嘅老闆。你行過去對佢笑一笑，講句早晨，用心記住佢嘅名。如果你信得過自己睇人嘅眼光，不妨坦然咁對佢講一聲，我一個人住，如果有時1年幾日都冇見我落樓，麻煩你幫我留意一下，敲敲我道門。我知要講出呢句話，對我哋呢啲要強咗一世人嘅人嚟講，係需要少少勇氣嘅。我哋老啦，最怕俾人覺得無依無靠。但你信我，一個肯為你留意嘅人，絕對唔會睇低你，只會更加關照你。肯放低身段講呢句話，可能就係將來救你一命嘅契機。由聽日起，同樓下嘅人行近一步，順應地利，為自己編織一張溫暖嘅安全網。第二件事，向內睇，對你嘅老伴講句心底話。如果你嘅老伴今晚仲喺你身邊，哪怕你哋朝早先啱啱鬥過嘴，今晚臨瞓前，請講句好說話俾佢聽，唔使辱罵，就係簡簡單單嘅一句，今晚煮嘅湯幾好飲，或者夜啦，早啲休息，將被冚好。你後生時對出面嘅朋友、客戶講過幾萬句客套話，今晚請將最真誠嘅一句留俾枕邊人，諗下根叔同蓮姐，一個做眼，一個做腳，你身邊嗰個人就係保存你生命殘局嘅眼同腳。如果你嘅老伴已經離開咗，咁今晚請你合埋對眼，喺心入面默默咁對佢講幾句話，將當年想講又冇講嘅感謝講出嚟。講完之後，你會發現心入面嗰個結鬆開咗。第3件事，亦都係最重要嘅一件，向己睇，好好對待你自己。
今晚臨瞓前，你要對住塊鏡問自己一句：我今日照顧好自己未？有冇好好食飯？有冇嫌棄過自己老咗冇用？如果有，聽日請對自己好啲。你照顧咗家庭一世人，拉扯大啲仔女，辛苦勞碌咗大半生，而家終於輪到你好好照顧自己啦。呢個絕對唔係自私，呢個係你應得嘅福分。我教大家一個最實在嘅做法，聽日去街市買一樣你平時唔捨得買，總係話要等仔女禮拜尾返嚟先肯買嘅嘢，可能係一條生猛嘅靚魚，可能係一盒上好嘅士多啤梨，你買返嚟親手煮俾自己食，唔使等仔女返嚟，唔使等過時過節，你而家此刻就值得享受呢份美好。一個肯為自己買條靚魚嘅人，先至係一個真正懂得愛自己嘅人。一個連自己都唔捨得虧待嘅人，先唔會喺呢個世界上覺得自己係多餘嘅。呢三件事，一件事向近，一件事向伴，一件事向你自己，做得到呢三點，你嘅晚年就絕對唔會係一座孤島。講到呢度，我想做一個哲學上嘅升華。其實大家不妨深思一下，我哋點解要讀易經？點解要探討呢啲歲月命題？喺我睇嚟，學習易經從來唔係為咗迷信，唔係為咗算今期六合彩開咩號碼，而係為咗明理。萬法皆空，唯因果不空。福人居福地，最好嘅風水始終係人心。你心入面裝住善意，能夠睇到鄰里嘅溫暖，能夠感恩老伴嘅扶持，能夠珍視自己嘅價值，咁你所到之處就係福地。你點亮咗自己內心嘅嗰盞燈，你個家就係最好嘅道場。分享智慧，傳遞溫暖，呢個喺佛教入面叫做法布施，喺易學入面叫做聚吉氣。如果你將呢篇內容轉發分享俾身邊嘅親人朋友，或者嗰啲同樣步入晚年正喺迷茫孤獨中掙扎嘅老友，等佢哋避開人生嘅雷區，或者喺人生低谷時得到一絲啟發，等佢哋懂得唔再將希望全壓喺仔女身上，等佢哋學識去街市為自己買一條靚魚，呢個就係古人講嘅積善之家必有餘慶。你嘅每一次善意分享，唔單止係喺度幫緊人，更係喺無形之中為你自己累積深厚嘅福報，改善你自身嘅磁場。如果今日老師嘅分享能夠俾你帶嚟哪怕一點點嘅啟發，希望大家能夠俾頻道點個讚並訂閱關注，亦都歡迎各位朋友喺評論區留低你哋嘅感悟，或者一句簡單嘅順應天時，趨吉避凶。當然你都可以留低冷暖自知4個字，呢個唔係講俾人聽嘅，而係提醒自己邊個真邊個假，邊個冷邊個暖，一切盡在不言中。等我哋共同喺呢個頻道入面凝聚正向嘅磁場，一齊修煉呢場人生嘅殘局。各位朋友，夜深啦，早啲休息，我哋接下來一堂課再會。